遠啦。你哋咧有一個好消息啦，帶俾你哋啦，因為咧而家咧耶穌咧有救恩啦。咁你哋知唔知我哋咧如果咧未有耶穌嘅赦免咧，就會咧去地獄㗎。我哋而家咧係耶穌啲子民咧就上天堂。咁你哋知唔知咩叫做救恩啊？知唔知咩叫罪啊？其實咧，首先咧你要去認識耶穌咧，就先至知道咧我哋嘅罪係乜嘢，認識自己啊。咁罪咧就係咧，即係其實我哋要認罪咯，即係自己有陣時人咧好，即係有啲好多嘢咧都係唔知自己不知自己嘅罪係咩罪。最主要咧就係人咧就係一個無知嘅人，冇知識啊，冇知識嘅人，尤其是咧我哋呢啲即係罪人啦。我哋咧日日咧只會學習咧去學緊咧世界嘅嘢，你哋冇去學神嘅嘢啊！神嘅嘢係咩嚟啊？神嘅嘢就係智慧咯。就係我哋咧而家咧神咧就介紹咗自己我哋嘅罪俾，即係話俾人聽，話俾我哋聽，自己聽就係我哋啲罪喺邊度嚟啦。同埋咧要知道咧，我哋咧係一個咧咩罪人啦，咩人啦。同埋咧，我哋咧要知道咧，要認識自己咧係真係好多時裏邊嘅罪啊！你認識到神咧，就知道自己好多罪嘅，會好多嘢都顯現咗出嚟嘅。因為神會介紹好多你自己未見、未覺得係罪嘅嘢咧，其實越講越覺得，喂，自己原來係咁嘅即係有咁嘅罪性。咁而家咧有個機會啦。有個機會俾你哋啦，就係神咧就有一個救恩啦，俾你哋知道咧，我哋咧一個罪人係有啲咩罪性喺度啦。重點咧就係咧我哋唔使落地獄啦，上天堂啦。地獄就好恐怖嘅，天堂就一個天堂係一個即係好快樂嘅地方啦，冇憂愁啦，冇紛爭啦，即係呢個天堂係好多。真係享受呢個世界嘅人嚟嘅，即係我哋去享受啊，帶我哋去享受世界，係啊，你去咩啊？係啊，去咩啊？一齊去啊！我帶埋你去啊！係啊，神帶你去啊，唔係我帶你去。你幾時去啊？去聽福音啊？有呢個未必信耶穌㗎。你信咗啦？信咗幾耐？哦，有料啊！耶穌喺你心目中啊，有料啊，有料。係啊，神啊要擺喺自己個心裏邊啊，唔係擺喺出邊嘅。啊，有料到，所以你個樣都成個耶穌樣咁。係啊，我哋而家有一個救恩啊，我哋去認識耶穌。去了解自己嘅罪，走去我哋即係明白到自己係要知道自己係咩人啦。咁而家機會嚟到啦，咁你有冇咁嘅即係人咧就好多時咧都要即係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即係好聰明嘅人，其實就唔會係好聰明嘅。我哋係一個罪人，所以咧而家有機會俾我哋去認識神。係啊，神係永遠都係開大道門俾我哋上天堂。天堂就係我哋個快樂家啦，讓我哋咧可以咧有一個咧，即係認識耶穌之後咧，快樂就係常在我哋心間。係啊，唔知你哋可以即係禮拜日啦嚟我哋個教會啦，讓即係可以知道啦神係咩救恩啦，咩嚟啦。咁你哋有興趣就禮拜日12:30嚟到我哋傳備教會81號至到3點啦，有一個福音啦，有一個講道啦，俾你哋聽啦，係啊，你哋可以歡迎你哋隨時嚟參加。